Ready，係。但係個女教練就即係佢標榜自己唔係玩呢個派，佢係現成個咩百無常喺度，全到千鳩幾條，所以佢係跟三個嘅，佢就係跟三個派咯。又要黐啲咯，佢嗰啲。咪攞多學師咯，雜不楞嗰啲咯，截拳道乜都學，淨係攞啲有用嘅，係啦，啲自創一套，淨係用啲有用嘅。但係截拳道都唔係有用喎，仲要話李小龍本身咧，佢話佢學嘅嘢其實唔係真係由佢真人，佢係睇片睇嘅喎。真係唔知嘅。唔知喎。佢話學前啲同佢合作過嗰啲人咧，佢全部真係打得㗎嘛。啊！佢話嗰時啲訪問嗰啲嘉賓問佢李小龍係真係我話係甩咗即係其實而家咁樣有時有啲似韓國咧，咪有個咧咩冧晒咯。泰式同阿拳擊，佢哋即係打到9彩咧，但係佢之前呢邊好堅㗎嘛，一拳打到個球批飛乸起㗎嘛，後尾即係係啊，即係翻入去一真係實戰就笠晒，即係打到9彩嗰隻啊嘛，咁即係實際可能都係。因為佢之前李小龍條片咧，應該佢出邊咧掛個沙包大嘅，佢李小大嗰啲裝嗰陣奇怪咯。你經常有學多醒嘅人會咁嘅裝，佢鳩打。Ready，fight。㗎嘛，係佢鳩打咁咯。但係你啲人成日話李小龍啲拳好鬼重㗎嘛，你但係重嘅冇理由係打到沙包嚟嘅喎。應該係實㗎嘛，即係你要係人，佢哋係打到啲人入晒個沙包嚟㗎嘛，因為佢咁開始，咁嗰邊即係佢都推個定係。推喐唔係真係大啊，佢彈都冇用腰嚟㗎。你睇翻嗰個成，好鬼奇怪咯，冇嘢人㗎。阿瑩唔好成日擺反手。即係阿女教練都係咁講。就係鬧，至佢即係佢嗱，佢即係咧揀第二隻即係公園教，係啊，佢係教單棍、雙棍、出手棍。咁佢係間館咧，好，阿奕出嚟。